雞翅度，我覺得明菜好大菜好，一個青菜插唔好。你以為嗰盤嘢綠色就係一個炒飯？你入行嘅時候，師傅冇教你經類菜同葉類菜咩？你班友就亂咁嚟。所以今日咧，我企出嚟炒一個菜，喺70、80年代，師傅點樣教，我哋今日點炒。以後你就跟我咁炒，生炒水東芥。上菜。好啦，不時不食啊！呢個時候咧，一定係食夏季菜啦。5、6月份，首選係水東芥啊，雨水粥食起上嚟，更脆更甜。芥菜咧，佢清涼嘅，夏季熱啊嘛。我做廚師，一對住環境上火，呢啲菜咧，哇，放個鹹蛋，放啲肉片一滾，芥菜湯就係美妙嘅湯。咁今日樂哥唔講咁多啦，就同大家分享70、80年代我哋師傅教我做呢個傳統嘅生炒水東芥。你學識樂哥呢個做法咧，其實你知道炒菜嘅基本原理啦。開播啊！咁同大家講咧，呢啲係豬背油啊。以前傳統咧，師傅教我哋咧，一定將豬油咧煉咗佢，逼啲油出嚟。豬油渣唔好掉啊！嗱，呢啲咧就係練選衣啊。咁樣有選衣嘅選子先會新鮮香。剝晒選肉翻嚟咧，啲選子咧就唔香噶啦啊！所以呢啲先係真正炒菜功夫啊！咁咧首先咧嗱，將啲豬油咧放落去啦。我哋僆仔嘅時候咧都係咁噶，一上班翻嚟咧，豬油每天練。而家好多酒家都係翻嚟咧就而家大桶啊，幾日用。啲師傅懶啊，都唔做乜嘢，喺睇手機睇視頻，當然插落個視頻冇問題嘅。我唔理你講咩大道理，反正廚房要求咧一天一用。好啦，咁啊炸咗啲豬油咧金黃色啦，我哋熄火撈起上先啊。豬油渣炸到咁咧，脆脆地最好食啊！你唔好炸到乾晒，又韌噶啦變咗。啊，留翻少油啊，我哋去放一半蒜子落去。呢半等陣我俾你點用，擺翻蒜子先啊。啲蒜子遇到豬油咧，嗰種香味，屎葱流敏啦。我哋師傅以前咧點窮都好有就蝦米噶，而家冇蝦米炒嘢噶。放啲蝦米落去，擺爆佢。有啲焦黃色，放啲菜落去。嗱，芥菜同菜心唔同啊，係要有一段時間嘅。將豬油渣咧放一半落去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直頭俾咪一槍過炒菜啊！糖係必須落嘅。好啦，慢火，呢個時候冚蓋啊！慢火1分鐘，聽嗰啲豬油香味滲出嚟。1分鐘我哋翻炒佢，唔使驚有啲焦香噶。好啦，倒埋啲蒜子落去，有糖嘅原因佢變色嘅會。好啦，出鑊啦！哇！呢個生炒芥菜就我幾廿年前嘅感覺，哇，香甜甘鮮。試試。呢啲叫生炒菜噶嘛。我其實好煩嗰樣嘢就係次次想食即係自己炒先得，叫啲細佬又做唔到零，出面食更加食唔到。呢啲菜咁先係原汁原味。當然啦，你哋按照我咁做，一樣做出酒樓豬嘅味道。如果喺大爐做咧，bang bang bang更加好食。但係呢個咧可以滿足到你哋喺屋企點煮啊嘛。今期嘅生炒水東芥就到呢度，下期繼續生炒菜類。